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山美美啊。今日美美就嚟到咗中山嘅東部新城片區呢度，睇翻一間非常之稀缺嘅景觀住宅，而且呢仲係全新現樓。同樣嘅景觀喺香港呢係咪要30萬？但係喺中山呢度呢，單1萬出頭你就可以擁有噶啦，而且仲係準現樓，精裝嘅品質交付。嗱，想唔想知道係邊一個樓盤呢？如果想知道嘅朋友，一齊跟住我嘅鏡頭嚟了解下今日嘅主角啊！今日同大家推介嘅呢個項目就係位於中山火炬開發區嘅觀嶺。觀嶺呢個樓盤項目係一個非常之稀缺嘅高爾夫球景觀住宅。咁住喺呢度嘅話呢，底下沿住高爾夫球場仲有一條濱江跑道，望住呢個綠景跑步真係有景有生活㗎。小區嘅話仲係準現房嘅狀態，咁啊佢嘅小區園林、車庫都係全實景呈現俾大家睇。全屋仲係高品質嘅精裝交付，用嘅都係一線嘅大品牌。咁成個樓盤嘅項目總佔地面積係3.7萬平方米，總戶數係527戶，綠化率40%，容積率做到2.0嘅。而且咧佢採用咗係東方禪意嘅園林為主題，山林石水4重景觀，打造咗藝術化嘅生活體驗。小區仲配備有泳池、籃球場同埋中山首創嘅粉色網球場。咁目前在售嘅話就係22棟2梯4戶嘅設計，咁面積嘅話有89方、98方、108方同埋120個方，3房到4房都有㗎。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示範單位呢度啦。咁就係2梯4伙嘅。咁呢邊一伙，呢邊一伙。咁而我左手邊呢一伙咧就係98方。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89方，3房2廳2衛。咁我哋先睇89方呢個戶型先。嗱，咁首先門口入嚟嘅話咧，你會見到呢個門咧就係一個電子密碼鎖嘅門。咁咧呢邊咧會有個貓眼位嘅。咁門後面嘅呢一個位置咧，佢係做咗一排嘅呢個櫃。咁呢個櫃其實掹開嘅話，你會發覺佢其實唔係呢個收納鞋櫃嚟嘅。咁你屋企嘅總電閘咧就可以做喺呢個位置啦。而呢度嘅話係會有一個 mon 喺度，咁啊就可以隨時監測你門外面嘅呢個情況。咁門口我嘅呢一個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89方嘅廚房啦。咁你見到啦，其實一個 L 型嘅操作台，其實呢個89方咧，佢嘅廚房空間嚟講係足夠用噶啦。而且呢度會有一扇窗，咁平時打開呢個窗嘅話咧，同屋企嘅呢個空氣咧係會形成一個對流，咁都比較舒服。然後咧，我哋呢一個趟門後面呢一個位置係可以放翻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咁其實呢度咧都已經預留翻俾你噶啦，空間咧可以講係非常之靚嘅。咁然之後再入嚟嘅話咧，咁呢一個咧就係開發商自己做嘅示範單位啦。咁後期你亦都可以參照翻佢呢個裝修設計。咁入嚟之後，原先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飯廳位嚟嘅，咁但係咧就開發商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吧台。咁呢度放咗個咖啡機啦，咁呢邊嘅話做咗將呢個吧台，咁平時咧亦都可以坐喺度食下嘢啦、飲下嘢啦，都係冇問題嘅。而且成個裝修話咧係用咗呢個日式風，我哋亦都可以講係中式呢個禪風嘅呢個裝修風格。咁包括你見到咧，佢呢個示範單位咧，佢天花走線呢個位咧都係比較舒服嘅。咁而呢個觀嶺嘅呢一個裝修標準咧，佢係做咗呢個風管機係一拖一嘅，就唔係好似我哋以前講嘅呢種中央空調咁係一拖幾。咁再過嚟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啦。咁佢其實咧就唔係好似傳統咁，就簡單放咗張梳化同埋茶几嘅。你見到佢其實都係擺咗呢啲咁嘅譬如話中式嘅呢個長台啦，同埋我哋嘅呢個簡單嘅梳化同埋2張凳喺度。包括佢呢度咧，佢都係放咗啲吊燈。咁成個空間喺呢個位置望翻去嘅話咧，你會覺得其實都幾舒服喎，簡單。咁然之後我哋電視位咧，即係背景牆呢一邊嘅話，佢亦都冇放電視，因為簡單係做咗呢啲櫃體嘅。咁包括呢啲咧裝飾嘅。其實都比較特別。咁然之後，我哋呢個陽台嘅朝向嘅話咧，就係東南朝向。咁咧就係雖然係就靠近住我哋呢個南外環。咁其實89方佢呢個單位嚟講嘅話，都係會挨住呢個南外環噶啦。咁如果係低樓層嘅話，可能你會見唔到咁靚嘅景觀。你可能要買到10幾樓甚至20幾樓，你就可以望到我哋呢一個咁靚嘅景觀，同埋遠處咧就可以見到我哋五桂山山景同埋我哋海欣新城對面嘅呢一個別墅景觀啦。咁其實咧都係比較靚嘅。咁如果喺平時咧關埋窗嘅話，其實都係聽唔到咩嘈嘅。咁然之後
後咧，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呢一個房間嘅佈局。咁89方佢係做到3房2廳2衛嘅。咁因為咧佢嘅呢邊咧客廳位咧佢係抬高，所以咧落嚟嘅時候就一定要小心啦。咁落嚟之後，你會見到咁呢一個位置咧就我哋客廁嘅位置，咁啊做咗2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咁淋浴房馬桶喺呢邊，咁啊洗手池就喺呢度啦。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非常之標準。咁再過嚟睇翻啦，我哋呢一間房，呢間睡房咧就係佢就做咗呢個類似榻榻米嘅。咁沿邊呢一個位咧，佢係做咗係呢個櫃體。咁包括咧佢呢個入門口呢個位置，佢都係做咗個收納櫃。咁呢個位可以作為個衣櫃，咁啊入邊可以收納翻我哋自己啲衫嘅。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間房啦。都嗰邊嘅話，亦都有一扇窗。咁呢間房咧空間嚟講都還 OK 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就係相對嚟講就比較大。咁然之後我哋入嚟之後咧，佢呢邊咧都係做咗沿邊係做咗呢啲張台喺度嘅。咁啊就懸掛式嘅呢個櫃啦，咁收納翻你自己啲香水都冇問題。咁原先呢一個位咧，佢其實係其中一間房嚟嘅，咁但係咧就開發商就將佢就做開咗，咁啊就推開咗之後咧就做大咗呢個主人房。咁你自己中意嘅話咧，亦都後期可以按照翻佢呢種嘅裝修。咁呢度咧就做翻一個你哋嘅呢個衣帽間嘅位置。咁呢度咧就可以放翻張1.8米嘅床。咁然之後飄窗位咧，佢都係做咗呢個一張台嘅，咁兩扇嘅窗，咁其實佢嘅採光面就非常之靚啦。咁景觀咧，亦都係望翻住我哋呢一個海欣新城嘅呢個景觀嘅，咁同我哋主人房嘅景觀都係一樣。而我哋主人房嘅套廁位咧，就係我哋嘅床尾尾對住嘅嗰個位置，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呢個套廁啦。咁啊，淋浴房馬桶咧，呢啲都係會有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89方嘅呢個格局，咁啊就比較精緻翻少少。然後咧跟住我嘅鏡頭，我哋接住落嚟再去睇翻98方嘅呢個戶型先。咁睇完89方嘅3房，我哋再睇翻98方呢個3房2廳2衛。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真真正正嘅交樓標準。入嚟之後咧，佢其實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可以當係生活陽台咁使用，因為我見到佢咧呢邊咧係放咗啲嗰啲我哋叫可以放熱水器嘅地方嘅。咁呢個位咧，你可以做一個洗衣房啊，或者係其他都冇問題。咁亦都可以將佢做成一個我哋嘅呢個收納鞋櫃嘅地方都 OK 嘅。咁然之後咧順住入嚟嘅話咧，你會見到佢呢個咧係真真正正交樓標準。咁咧就係風管機嘅交付標準啦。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咁廚房嘅話，佢其實係一個 L 型嘅操作台嚟嘅。咁然之後，我哋呢度係會有個窗。咁窗望出去嘅話咧，係望翻住我哋南外環嘅呢一個路房啦，同埋呢個景觀。咁包括咧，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咧，其實都預留翻一個雪櫃位置俾你去放。咁你去放個單門嘅，亦都係放個雙開門。咁啊，空間都係綽綽有餘嘅。咁再出嚟嘅話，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飯廳啦。咁啊，放翻張我哋圓台又得，長方形嘅台又得。咁然之後邊呢一個位咧，亦都可以做一個餐邊櫃。咁到頂啊，收納翻自己啲餐具都係 OK 冇問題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電視背景牆啦。咁然之後咧可以做一個電視櫃，放一個電視喺度。咁而佢交付嘅時候咧，呢啲都係要交7桌面嘅。咁呢度就可以放梳化啦。咁啊放翻啲茶几喺度。咁啊其實空間都好舒服。你見到佢其實咧天花呢啲位咧都已經係做好俾你噶啦。基本上咧唔使話有啲咩太大嘅改動嘅。咁我哋呢個陽台同89方嘅陽台係一樣嘅。咁啊都係望翻住我哋呢個南外環外面嘅呢一個景觀。咁但係呢個景觀咧，我覺得都係會好靚仔。咁啊就可以望翻住我哋別墅景觀啦。如果你樓層高翻少少，仲可以望到少少嘅水庫景觀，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不過可能咧有人會覺得嘈，但係咧你關埋窗就聽唔到嘈噶啦。嗱，咁陽台咧就睇完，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房間嘅格局。咁入到嚟之後咧，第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廁嘅位置啦，乾濕分離咧都已經係做好嘅。咁再入嚟嘅話咧，就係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朝向同我哋呢一個主陽台嘅朝向係一樣嘅。咁但係咧佢係一個家父標準啦，冇放床啊呢啲嘢。咁後期只要做翻呢啲床啊同埋定制嘅衣櫃嘅。咁之後咧，呢度就係第二間房啦。咁呢間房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或者長輩房。呢個房間嘅空間咧就啱啱好嘅，咁啊放翻張1.5米嘅床，咁埋做翻個細細哋嘅衣櫃或者書台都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就第二間房啦。咁第三間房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主人房門口入嚟咧，呢度咧就我哋主人房嘅套廁啦。咁啊其實淋浴房馬桶都有嘅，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入嚟之後咧，我哋主人房嘅空間都係還算開闊㗎。咁然之後咧，我哋呢個窗咧做到個落地窗，咁望出去嘅話咧係都係望翻住我哋海欣新城嘅呢個景觀嘅。咁
而呢度咧就可以放翻張1.8米或者2米嘅床。咁而衣櫃嘅話咧，可以做翻喺呢個位置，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咁呢邊咧亦都可以放翻個床頭櫃喺度，都冇問題嘅。嗱，咁呢個咧你見到嘅咧就係呢個交樓標準啦，風管機嘅交付標準啦。我哋呢啲地板咧鋪嘅咧仲係木地板，而且好特別嘅一個地方就係嗱，呢入邊係木地板，但係咧佢廁所位嘅呢啲位置咧佢係鋪咗地磚嘅。咁呢個就係98方嘅單位。咁接住落嚟，我哋再睇翻120方同埋108方嘅單位啊。咁而家咧，我哋再嚟睇翻108方，同樣咧都係3房2廳2衛嘅格局。嗱，咁門口咧就係呢個位置嘅，門口呢一框位咧其實係可以利用起身嘅。咁呢個空間嘅話，你其實可以放一個著鞋凳啦，或者移動嘅鞋櫃都冇問題。咁個電梯前廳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咁電梯出嚟入嚟呢度就係我哋呢一個單位啦。咁入門口之後咧，呢度對住大門嘅話咧，呢一個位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咁我可以放翻張長方形嘅台或者係圓形嘅飯台都冇問題嘅喎。嗱，然之後咧，你會發覺佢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做一排到頂嘅餐邊櫃。呢個空間其實咧利用都還算合理㗎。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係 L 型嘅呢個操作台嚟嘅，咁呢邊到頂咧都全部做咗我哋呢一個櫥櫃㗎啦。咁廚房3件套都有，而我哋冰箱嘅位置係可以放喺呢一個位嘅。咁插蘇咧都係預留翻俾你㗎啦。而我哋生活陽台呢度咧出去嘅話咧，就係望翻住我哋南外環嘅呢一個景觀。咁遠處其實可以見到我哋海欣新城嘅別墅景觀嘅。咁呢度咧你可以放翻個洗衣機啦、熱水器咧都可以做喺呢一個位置嘅。OK，咁睇完咗之後咧，我哋睇翻去客廳。咁再出翻嚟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客廳啦。嗱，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108方，佢嘅開間係非常之舒服㗎。咁呢度放翻個 sofa 啦、茶几啦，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呢度咧亦都可以做好似佢咁樣做一個背景牆。咁底下咧就做個電視櫃。咁呢啲咧都可以收納到好多嘢嘅。咁再出嚟嘅話咧，呢個陽台其實都係好闊綽。嗱，然後我哋呢個景觀亦都非常之靚。咁而家你係下晝4點幾嘅時間啦，未到5點，你望到啦，嗱，呢個咁嘅景觀，哇，真係好正㗎！喺呢一個片區嚟講，咁嘅價位可以買到咁靚嘅視野景觀，其實真係非常之難得。嗱，視野真係冇遮冇擋，好舒服。咁你見到遠處咧係可以見到我哋呢一個網球場嘅粉色嘅呢個網球場。其實咁，如果你週末得閒嘅話，亦都可以喺落邊打下網球，或者咧約翻啲朋友打下 golf 都非常之 OK。嗱，買樓咧買嘅就係你嘅景觀同埋你嘅生活方式，而且咧喺呢個廳嘅位置，平時你坐喺呢度嗒翻杯茶，亦都可以望到咁靚嘅高爾夫球景。嗱，再入嚟咧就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入嚟之後咧，我嘅呢個右手邊就係我哋呢個客廁嘅位置，乾濕分離都已經做好嘅。咁同埋咧，我哋過到呢一個位置咧，佢亦都做咗我哋呢一個收納櫃，咁可以放翻啲雜誌啦，放翻啲書啊，或者其他嘅嘢咧，都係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入嚟呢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可以作為兒童房、長輩房都冇問題。咁景觀嘅話，亦都可以望翻住我哋少少嘅呢個高爾夫球景觀嘅。咁就冇飄窗位噶啦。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咁就兩邊咧都可以做呢個床頭櫃。咁走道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鬆動嘅。咁再過嚟對開嘅話，呢度咧亦都係第2間房。咁呢間房咧空間都非常之 OK 嘅喎。嗱，呢度咧都係做咗一排到頂嘅櫃。咁放翻張1.5米嘅床。咁兩邊咧都做咗呢個櫃，書台，然之後咧，我哋呢個景觀咧望出去嘅話咧，係望翻住我哋對面海欣新城嘅景觀嘅。咁視野其實咧都係比較 OK 嘅。咁然之後咧就睇翻我哋主人房，我非常之中意108方嘅主人房。嗱，入邊呢度就係到頂嘅衣櫃啦。咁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嘅套廁位。嗱，馬桶、淋浴房都已經係做好嘅。然後呢度咧就係放翻張1.8米、2米嘅床都 OK。再放兩邊嘅呢個床頭櫃，3邊落床位非常之鬆動。呢個位咧佢亦都係做咗一排嘅呢啲收納櫃。呢度咧仲可以做你嘅梳妝台都冇問題。而呢個位置咧，哇！真係攝影師嘅鏡頭，真係要望一望呢個景觀。喺主人房咧都可以欣賞到咁靚嘅高爾夫球景觀。你如果係落雨或者係平時唔想出街，坐喺屋企都可以欣賞到咁靚嘅景觀。呢種咁嘅景觀真係唔係度度都有，係非常之稀缺嘅。嗱，呢個108方我哋就睇完啦，仲有一個120方嘅大單位，而家跟住個鏡頭再一齊去欣賞一下。呢個景觀係咪好舒服呢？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單位陽台望出嚟嘅景觀，可以望翻住我哋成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同埋我哋呢個別墅景觀嘅。咁沿住遠處仲可以見到啲山景，咁視野咧其實好開闊。底下嘅話咧就係我哋觀嶺自己嘅呢一個別墅，咁呢啲別墅咧目前咧就係唔賣住嘅。嗱，呢個景觀我就問你
中意定唔中意啦。嗱，咁而家我所在嘅呢個位置咧就係120個方嘅呢個陽台位呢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入嚟睇翻我哋呢一個格局，逐啲再同大家介紹。咁120個方佢係做到4房2廳2衛嘅。咁門口就係呢一個位置出嚟嘅呢一個門口位咧，其實仲有一個空間係可以俾你用嘅。咁自己可以做翻啲着鞋凳啦，包括一個移動嘅收納鞋櫃，亦都可以放喺出邊都冇問題。咁入門口對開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咁飯廳嘅話咧，你可以放翻張圓台，好似佢咁放翻張長方形嘅台都冇問題。咁隔離呢度就可以做一排到頂嘅餐邊櫃，收納翻自己啲餐具都係 OK 嘅。咁然之後我哋嘅廚房咧就係呢個位置，120個方，佢呢個廚房咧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就 L 型嘅一個操作台啦，同埋我哋出邊會有一個生活陽台。咁生活陽台咧就係會望翻住我哋南外環出邊嘅呢個景觀嘅。咁我哋嘅冰箱位咧其實係可以放翻喺呢一個位置。咁可以放一個單門雪櫃，亦都可以放一個雙門雪櫃。咁插梳位都已經係同你預留翻㗎啦。嗱，咁呢個廚房中意煮飯嘅話咧，都會好中意呢個廚房。咁再慢慢入嚟睇翻啦，我哋呢個客廳。嗱，呢一個客廳咧其實都係好舒服嘅開間。咁咧同樣咧都係我哋呢一個風管機交樓標準。然後咧我哋嘅呢個客廳可以放翻張梳化、茶几，咁然之後咧電視背景牆，咁佢咧就做咗呢個有紋路嘅呢個電視背景牆，非常之好嘅。咁你後期亦都可以參照翻佢呢種嘅裝修。然之後呢度咧做翻個電視櫃，放翻個電視，亦都係好舒服。坐喺呢一個位置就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呢個咁靚嘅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咁再入嚟咧就提翻我哋休息區。嗱，入嚟之後咧，我對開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客廁嘅位置。咁乾濕分離已經做好㗎啦。咁就都好靚，空間好舒服。入嚟之後，呢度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咁我哋第一間房嘅話咧，係一個好大嘅落地窗，咁同樣對開出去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咁就望翻住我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嘅。咁呢度再放一張1.8米嘅床都 OK。咁呢邊放個床頭櫃，嗰邊就做張書台。咁三邊落床位咧都係好空間，有空間嘅。咁呢度我身後呢個位置其實就係做咗一排到頂嘅呢個收納衣櫃。咁呢個位置佢亦都可以做一啲書本嘅收納啦，或者其他收納都 OK 嘅。咁呢個房間你亦都可以作為小朋友嘅房間，亦或者係長者房都冇問題嘅。嗱，呢一個就第一間房，我哋再入嚟睇翻第二間房。嗱，呢一個120方咧，佢呢個設計師咧，我覺得佢都係好有品味嘅。嗱，呢個位置你留意翻咯喎，佢係做咗一個類似茶室嘅位嘅。咁上面再掛2幅裝飾畫喺度，非常之有格調。而呢邊咧就係我哋所講嘅第二間房啦。咁就做咗一個真正嘅茶室。如果有朋友係中意飲茶嘅，咁同朋友打坐嘅話咧，哇！呢一個位置就非常之啱佢啦。有一個落地嘅窗，咁就望翻住我哋呢個對面嘅呢個南外環嘅呢個景觀嘅。咁再入嚟嘅話咧，就係第三間房。嗱，呢間房就相對嚟講咧，會空間細翻少少，咁就放翻張1.5米嘅床，咁沿住呢個窗再做一個書台，咁都 OK。然之後佢嘅床頭呢個位置，佢都可以做一啲櫃嘅收納嘅，包括呢度咧，佢都係放咗個床頭櫃。咁而我哋呢一個衣櫃嘅位置咧，就可以做喺呢個位啦。其實空間都 OK 嘅，包括呢一個位置你亦都可以利用起身，將個衣櫃就褪翻少少出嚟，做翻少少嘅衣櫃收納。咁然之後咧，呢度就係第三間房，我哋再睇埋第四間房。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入嚟門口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個推拉門嘅呢個到頂嘅衣櫃嚟嘅。咁衣櫃對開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肚廁啦。咁主人房嘅肚廁係空間好大嘅，入邊咧仲可以放一個浴缸位、咁馬桶啊呢啲空間嘅佈局咧都係十分之合理。再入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就可以做呢個電視櫃啦。咁兩公婆如果晚黑嘅話冇事做，咁可以喺呢度睇下電視都冇問題。呢度放翻個電視，呢度就係放翻張2米嘅床都冇問題噶啦。兩邊嘅話咧，再放一個床頭櫃，咁三邊落床位都可以好鬆動嘅。咁我哋個窗咧望出去咧，其實可以望到我哋呢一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同埋我哋別墅景觀。其實視野咧都係好舒服噶。嗱，呢個咧就係120個方，亦都係目前咧在售最大面積嘅呢個戶型。咁有中意嘅朋友亦都可以留意翻呢一個戶型。咁咧就在售嘅4個戶型，我哋都已經睇完啦。好多朋友就會關心，喂，住喺呢度，我返香港會唔會方便呢？大家咧真係唔使擔心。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通過4種方式返到去香港嘅。首先咧，我哋可以搭船，咁喺新中山客運碼頭到呢個中港城，由呢個項目出發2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客運碼頭。每日係有7個航次，1小時就可以到我哋嘅中港城啦。咁如果係自駕嘅話咧，喺深中通道可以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項目出發0紅綠燈，一路直通，咁45分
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灣口岸啦。第三種方式就係坐輕軌，中山站到香港嘅西九龍站，項目出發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中山站啦。每日係10班嘅車次，咁喺1.5小時咧就可以直達香港嘅西九龍站。咁第四種就係港澳直通巴啦 ，GoGo City、呼一食亦都有港澳嘅直通巴，每日係有20班嘅車次嘅，咁1小時咧就可以輕鬆去到我哋嘅香港每一個區位啦。而且最重要一點就係而加埋咧，仲有6到8萬嘅家電禮包，仲有一個產權車位喎。想了解更多詳情嘅資料，可以直接喺後台度私信美美㗎。咁今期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嘅話，快啲 call 美美過嚟實地睇樓咯喎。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